大家好，我係老友。今日同大家嚟沖個陳皮水飲，煲陳皮。今日請大家飲個陳皮水啊！通常人哋攞陳皮咧煲糖水啊、煲湯啊，係咪？大家知唔知道點樣為之靚嘅陳皮啊？大家知唔知點樣靚法嘅陳皮咧？真係好嘅嚇，就冇嘢嘅嚇。你飲多啲咪知啦嚇。飲得多啊，買得多咁咪知啦，係咪？當你食煙咁啫嘛，係咪？你食得多牌子，你就知道邊隻煙好食嘅啦，係咪？好抽咁咪。其實咧我老友經常就自己中意沖啲陳皮啊，整支香啊，或者整啲靚嘅歌仔靚嘅歌仔聽下咁啊，放鬆下係咪？放鬆心情人嘅生活就係為咗咩啫？就係好好享受生活，放鬆下係咪？入邊奔波勞碌成日咁啊，係咪？好攞命㗎，好辛苦㗎係咪？真係。依家澳門街你知啦，好鬼熱㗎係咪？家陣嘅天時真係唔係就落雨，落到你煩。最好嘅就係揾少少時間出嚟 relax 啊咁樣。散一散啲火氣係咪？啲陳皮咧係89年嘅陳皮，咁攞嚟煲佢10分鐘啦或者5分鐘咁，其實都有味㗎，好香㗎。靚嘅陳皮咧飲落去係唔澀口嘅，因為可能佢嗰啲係大紅啊，大紅嘅陳皮就唔怕苦嘅。同埋咧，我哋飲茶通常咧要等佢凍少少，就唔好話一倒就飲啊。呢啲太熱咧會辣親自己嘅喉。喺飲茶之前咧，先同大家分享咩叫慈悲心係咪？其實我係最中意講嗰啲有少少佛學嘅知識嘅嚇。咩叫慈悲心係咪？即係其實咧慈悲心好簡單嘅啫嚇。就好似你要尊重你自己嘅父母親啊咁啊，要尊重係嘛？慈悲就係咧，即係老豆老母你咁大嘅仔啦，養大你啦，跟住俾到你今時今日嘅生活啦，咁你係要尊重佢哋老人家嘅嗰啲慈悲之心，係咪？有啲人話：我老豆老母仲窮過我啊，咁咪你講咩我啫？咁有啲人係咁講，係咪先？其實咧，如果你牛高馬大、好健康嘅咁。其實邊都係算係父母親俾你嘅財富啊，唔一定係俾層樓俾你，俾部靚車俾你，俾部飛機你先係財富俾你係咪先？你今時牛高馬大係咪？食幾兜飯咁健康嘅人啊係咪？咁呢啲都係財富嚟嘅喎，唔係話老豆老母俾好多錢你呢啲家產啊咁啊先係財富啊嘛係咪？要尊重咁佢哋留低落嚟嘅成果咧，我哋平時就係尊重佢嗰種慈悲，但係咧有時咧呢種慈悲心咧就係普通嘅有一種比較高深少少嘅慈悲心咧就係我哋所食嘅嘢，所食嘅食物啊係咪？即係你有咁精神啊係咪？即係食好多食物㗎係嘛？咁先有你有生命咯，你唔食嘢咁係咪？何來有精神去做嘢生活咧？係咪？就係我哋我哋了解真正嘅慈悲心係咩嚟嘅？真正嘅慈悲心咧，就係我哋我哋俾到我哋生命嗰種嘢啊！係你理解唔到嗰啲，你就唔好話唔係慈悲喎，係咪？即係你中意食燜雞、燒雞、烤雞係咪？中意豬扒，中意牛扒係咪？甚至天鵝龍肉係咪？你中意食嗰啲動物嗰啲生命，人哋奉獻俾你，你先有食到一隻鬼火咁精神嘅係咪？咁呢啲咁嘅慈悲啦，人哋將條命俾你咯。我老友係中意講呢啲嘢啦嚇，大家
如果你係我粉絲啊，你就係要聽呢啲嘢。其實冇咩嘅，我只不過就係咧，我哋需要個眼界望遠啲，唔係淨係老豆老母俾你嗰啲身家先係慈悲啊！老豆老母錫住你、愛護你嗰啲先係慈悲啊！仲有你睇唔到嘅嗰種慈悲，係咪？仲有其他啊，好似人哋話齋嗰啲啊，你要識感恩喎，係咪？啊，有啲人食飯仲要禱告嘅喎，咩一菜未上嚟都擺咗攞嚟食嘅咩？係咪先？你要禱告喎，係嘛？跟住呢樣食嘅喎，要感恩嘅喎，係咪？所以咧就好似啊，你有冇大家屋企有冇養動物咧？養狗啊、養貓嗰啲咯。啲貓狗咧，係咪你一遞啲嘢過去佢食過，唔會感恩㗎，係咪？係嘛？你餵豬啊，啲豬啊，係咪？遞過去嗰啲豬啊食㗎啦，會同你感恩啊，會同你祈禱啊或者咩咧，係咪？所以我哋唔同啊嘛，係咪？我哋嘅眼角係高啲嘅，係咪？我哋嘅思維係高級啲嘅，係嘛？煮唔係啊，老友，我而家係咪？做外賣喎，得鬼閒同你禱告咩？唔需要你禱告，食嘢都唔需要禱告。你需要明白就得啦嚇。第一步你要需要明白，明白咗之後慢慢去由內邊到外邊一種改變啊！改變係慢慢改變，唔可以心急嘅，只要你有心就得㗎啦。嗱，呢盆皮水啊，好喎，金黃色嘅係咪？好清香嘅。因為我以前都食煙嘅，咁我疫情之前咧，咁啊戒咗煙啊，係咪？疫情啊嘛，去唔到，先去買煙啊，係咪？我啊中意，我咩煙都食嘅，其實我以前啊，但係疫情之前咧，我就戒咗，係咪？煙酒都戒晒。而家中意飲啲清淡啲嘅咧，係咪陳皮水嘅咁啊？其實陳皮水都會上癮嘅，飲得多都會上癮。但係佢對身體好嘅喎，係咪先？啲陳皮咧，有啲仲貴過黃金嘅喎。依家新會嗰啲人結婚啊，送陳皮當金鏈都陀跌晒嗰度嘅喎，有見過啊？係咪？而家搞救生意思啫，係咪？陀啲陳皮咁啊，做假裝係咪？都得嘅。其實咧慈悲咧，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要了解自己係咪需要咩？係咪了解別人需要啲咩？係咪？即係譬如人哋需要你陪伴啦家人就需要陪伴啦，親人都需要你陪伴啦，人哋成個星期翻工辛苦㗎嘛，係咪？寂寞㗎嘛咁啊，你知啦係咪？你都要同情下人哋啦係咪？你有陪伴啦，係咪？你做隻狗啊，你都要跟住佢，係咪？陪伴個主人啦，係咪？如果係咁，所以咧，人哋慈悲咧有一種要同情、了解別人嘅需要，可憐下人哋咁啊，等於係咪？係啊。有時我經過呢啲鋪頭咧，食嘢咧都冇食㗎喎，係咪？好多你喺澳門街食嘢，呢好多嗰啲大排檔啊，嗰啲事係咪？下午茶飲咖啡，好多嗰啲飲食檔啊，啲功夫仔麻麻地嗰啲，但冇計啦，係咪？熟得識得㗎嘛，唔好食都係咪？整翻個麵啊，雲吞麵好，菠蘿包、咖啡奶茶係咪？係唔好食嘅，唔好嘢嘅。但係要幫襯啊，大佬唔幫襯點得咧？食兩啖啊，掉喺度走人啦，係咪？即係咁啲循例幫襯下啦，係咪先？
有時係咁嘅嘛，即係你了解人哋需求啊嘛，係咪先？識得㗎咁啊，喂冇生意嘅又坐下都好啦，你唔買嘢坐下都得啦，係咪先？係咪先？咁你了解人哋嘅需要，你慈悲之心啊，你咪花少少時間坐喺度，幫襯少少啦咁，係咁噶嘛，咁先係叫慈悲啊，係咪先？學呢啲咁嘅嘢咧，就係要用喺自己身上，係咪？唔係對人太死板得㗎嘛。你太死板咪好似隻貓咁啦，唔好話隻狗太難聽啦。隻貓咁阿貓食嘢啦，幾日兜埋嚟食嘢啦，咁咪同你多謝你咧，係咪先？呢啲慈悲之心就係同我哋一般理解唔一樣嘅喎，唔一樣嘅。今日我講嗰啲嘢咧，就係想大家知道學識去了解對方係咪？知道對方嘅需求，點解嘅需求？其實咧我哋呢個身體咧，其實講嚟係好可憐㗎，係咪？要食嘢先有肥屍大隻㗎嘛，唔食多啲肉食多啲營養嘅，係咪？叫啲老豆老母煮多啲，花多心機煲啲靚嘅湯出嚟係咪？花多啲時間早啲去街市買啲靚嘅食材翻嚟係嘛？整靚佢俾你食係咪？咁熱咧，快啲早啲去買啊！係咪？即係你了解到主女嘅需求要求，翻工幾辛苦係咪？跟住你去了解佢嘅需求同情人哋嘅需求，咁你先咩叫做知道咩叫真正嘅慈悲啊？係咪先？即係有時咧，即係你食物都一樣啊嘛，即係人哋話唔好浪費啊，咁就係咁嘅道理，就係話咧嗰啲豬狗牛羊嗰啲係咪？人哋都有生命㗎嘛，咁係嘛？俾得出嚟你食咧，你要珍惜，你唔好嘥咗佢，就叫做咧糟蹋。所以我沖個陳皮咧，我飲唔晒咧，我打包翻屋企㗎嘛，唔係喺鋪仔㗎嘛，唔係就咁掉咗去㗎嘛。有時一個陳皮咧飲唔晒㗎嘛，佢沖佢兩三煲咁我最多咪飲一煲多啲係咪？咁其餘都打包啦，未煲住啦係咪？我蒸魚嘅，煲糖水唔會日日煲嘅係咪？煲湯都唔會日日煲嘅係咪？蒸魚咯係咪？蒸魚有時你咩需要陳皮啊嘛，冇咁腥啊嘛。好啦今日同大家飲住5分鐘嘅茶先到此為止，多謝。